係，係好耐冇見，係咯，翻嚟啊！翻嚟2個月咋。咁不如係咯。哦，你月尾得唔得閒啊？我今個月未結婚啊，我想請你嚟。你會嚟祝福我㗎嗬？我會嚟嘅。到時見啦，拜拜。唔想去就鼓起勇氣同佢講，你唔想去。有啲嘢依家唔講，以後就冇機會再講。小歐，我諗我去唔到你婚禮，因為我冇錢俾人情啊！今個月已經好多人結婚啦，我冇晒錢俾人情啊！你下個月先結啦，求下你啊，好唔好啊？點解經濟咁差㗎？